唱歌俾大家聽下。如果我唔記得咧，就大家同我一齊大合唱啦嚇。OK 啦。在親愛的夜晚，一早已留下於這個夢，站在靜靜寬闊大門，直到你踏前無力熱烈地來等你，現實中如日氣，期望着快步上前，挽着你手臂。終可與你愉快漫遊城市的空氣，天空多高跟你一起遠飛，渡過漫漫路程，以後回味，來年幾多繁忙，仍可約在一天到這地，分享你我日記。做你站在靜靜寬闊大門，直到你踏前到的熱飛來等你，如心中如日氣，期望着快步上前，挽着你手臂，終可與你愉快漫遊城市的空氣，天空多高跟你一起遠飛，渡過漫漫路程，以後回味，來年幾繁忙，仍可約在一天到這地，分享你我日記。永不快步上前，挽着你手臂，終可與你愉快漫遊城市的空氣，天空多高跟你一起遠飛，渡過漫漫路程，以後回味，來年幾多繁忙，仍可約在一天到這地，寫你我日記，今天天空廣闊，一起遠飛，渡過漫漫路程，以後回味，來年幾多繁忙，仍可約在一天到這地，一起出上機，一起到這地，分享你我日記。Thank you。哇！第一個節目已經咁精彩咯喎，咁以下落嚟咧，嚟緊就係下一個節目咧，好犀利喎！佢哋會有一個樂器嘅伴奏嘅。好，我哋係有請第二個單位 Jasmine 同埋 Fanny 吹嘅《月亮代表我的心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Fanny， 我係 Jasmine。祝吉太生日快樂，同埋大家中秋節快樂。咁所以我哋就揀咗呢首歌《月亮代表我的心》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？
的人情，叫我失恋到如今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。你去想一想，你去看一看，月亮代表我的心。轻轻的一个吻，已经打动我的心。深深的一段情，叫我失恋的勇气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。你去想一想，你去看一看，月亮代表我的心。你去想一想，你去看一看，月亮代表我的心。好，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！好多謝晒 Jasmine 同埋 Fanny 嘅。好，thank you。好啦，接住落嚟咧就有第三個單位，犀利啦！大家真係要留意台上啦。我哋有請咧 Zoe 同埋 Cola 為我哋表演夜半經文，睇下大家驚唔驚啦？好。你在背後，誰人在背後跟蹤着，再接近，提着腳步，如投入戰陣，輕鬆着，再接近，沿着朝聖馬路，我孤獨行，這刻他貼近我的過分，期望那人離別我吧，無謂要令我們去犧牲。我最怕最怕突然無眼。這刻他貼緊我的過分，現在那人隨着他人，無謂要令我把佢犧牲。天陰陰，灰暗暗，夜半驚魂，他向我，那個是誰人聲音？天陰陰，灰暗暗，夜半驚魂，我隨他出發突然無痕。天陰陰，灰暗暗，夜半驚魂。那個是誰人聲音？天陰陰，
灰暗暗是你失魂，一花刻突然覺近。灰暗暗是有心人，轉角裏我點下紅絲巾。灰暗暗是你失魂，笑笑心碎要夢如最近。俾翻嚟學。大家老師，生日快樂！多謝晒蘇兒同埋高娜完全演繹晒嗰個失魂啦，同埋係攞紅絲巾嘅成個所有嘅過程咧，係表露無遺嘅，全部都多謝晒。好啦，接住落嚟咧，我哋到第4個單位，就係我哋有請心心為我哋表演大日子。喂，hello，今日係邊一個嘅大子啊？係欣欣同埋欣太，咁就送咗大日子俾大家。你叻
咪啊？嚟緊落嚟咧有一個新嘅女團，係冇錯，呢個女團真係不簡單啊！一陣間你真係大家真係要留大心家落力睇。望下佢哋大變身最新女團。真係夠吉士先做到呢樣嘢㗎，因為佢哋將會係要跳吉嘅。我哋有請 Wendy 媽、阿 Man、Grace 同埋 May 啦。大家俾掌聲啊！我哋要少少準備。好 fans 啊 Wendy 媽，好笑啊！好多 fans。企過中間啲啊，一唔企中間。喂，Wendy，企過中間啲啊！企中間係啊，冇錯係啦，冇錯。可唔可以坐喺度？你坐咗啦。哎呀，坐喺度影。兩邊我仲得力，加辣自係搶贏，幾時學別講定，有殺食嗰張手太勁。講學生就是咁講定，搞大隻有扮力好勁，假正心來照人老榮。擘大眼又望住生命，點樣經驗到死馬咁簡單，各有排變質，多手以外，心都應該點控制，假使相當敬畏，一即刻決制，快節制盡量控制，假則應該點控制，假使好講聲勢，一諗起我制，慢慢咪做見隻鬼。鬼都會識敬禮，注定住我面禮。我哋吉士粉真係人才仔仔，才藝了得係咪啊？哇，好犀利啊！喂，俾啲掌聲頭嗰5隊先啦，精彩仲陸續有嚟嘅喎。好啦，嗱，我哋睇咗5個單位嘅表演啦，咁我哋都係要另一個環節嘅喎。係，大家我都話嘅。要嗌下先，我哋嗌翻邊個出嚟？係啦，嗱，咁咧今日咧就係一個咁開心嘅日子啦，咁大家之前都咁支持吉啦，吉咧都有好多嘅佢自己嘅一啲嘅物品咧，可以咧係俾大家咧係去競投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咁我哋要俾啲時間。吉，係啦。大家想唔想收藏吉嘅物品啊？咁你努力落力啲就舉咯喎！係啊！好，我哋請吉吉。好，咁我上咗嚟先。咁你準備咗啲乜嘢嘅？今日咧我就準備咗3樣咧係同即係當然我嘅物品啦。咁但係呢3樣嘢都係我一啲好貼身嘅物品。點到好貼身，乜嘢地步啊？係啊，即係貼身到又同我係有肌膚之親嘅一啲物品嚟嘅。咁緊要？係啦。咁所以都大家應該都會好想即係索下佢啊，捉摸下佢啊。仲有味添㗎。嗱，我睇下佢哋而家攞邊樣出嚟，我就 describe 下大家每一件對我嚟講都好有意義嘅物品嚟。出現啦！係啊，嚟緊啦！咁我第一件嘅係咩咧？我睇先。有冇分話係適合係男士多啲定係？任何年齡嘅性別都可以嘅，係啦，冇問題嘅。哦，咁好啦。我簡單講一講我哋競投嗰個規則啦。係好。嗱，大家係舉手嘅，每舉一下咧就係100蚊。咁然之後咧，嗰件物品最多咧就係2000蚊。好。即係話咧，邊個舉到2000蚊嗰個咧，件物品就屬於你㗎啦。係啊，嗱，你諗清楚，至好舉手喎，冇一陣間為咗影相咧舉手，1、
你一影相一舉起部手機就叫咗你㗎，以為。咁另外收到嗰啲錢咧，我哋做咩？就會係我哋就會係撥入咧係嗰個係啦應援基金。之後我哋會繼續支持吉吉㗎嘛。第一件拍賣嘅咧就已經着咗上身。真係一定係好貼身好貼身啊！吉吉着過㗎喎。要而家着埋添，有啲餘溫喺度。好啦，大家聽一聽呢件嘢係啲咩嚟嘅咧？究竟呢件衫咧，如果大家心水清了解我嘅話咧，嗱，不如咁樣，我問下大家，呢件衫咧喺電視機係見過嘅，大家知唔知道我呢件衫係幾時着過嘅咧？嗱，而家可以舉手答，試下估下咯喎。係鏡頭嗱，我行一轉俾大家望一望，係啦，我呢件衫喺邊度見過咧？有冇？嗱，吉吉你我聽到有啲摸下啲料係嘛？你聽下我。嗱，我聽到啲聲音喺呢度出現。係啦，睇估得好，㗎。等下先，唔好咁大反應住，等下先，係啦。好，知唔知我呢件衫喺邊度出現過？阿瑩可能知㗎，阿瑩應該知嘅。你哋都唔留意我，你梗係唔知啦。邊度？中咩？啊，係啱嘅，中一比賽係啱嘅。咁幾時咧 ？OK， 好，嗱，俾啲 hints 大家。中一比賽，嗱，睇下大家再睇下件衫，係啦，係啊。好啦，嗱，呢邊有啲聲音好似幾接近嘅。嗱，我俾多次機會大家講下，準備啦。大聲啲喎，你識嘅話。有人話上小風波，唔係咩啊？如果沒有你，唔係跳舞交我着呢件，有冇搞錯嚟？零分啊！佢真係堅雲啊！有啦，頭先我第一次聽到嗰個答案嘅係呢一台人嘅，咁我而家有請你哋呢台人大大聲講出嚟。冇錯，呢件衫咧就係喺我海選嘅時候着嘅。所以咧呢件衫係對我嚟講意義非凡。自此之後咧，嗰次海選之後，我好似冇着過啦已經。證明海選就海選已經睇到啦，好犀利。係啦，咁我哋呢件衫就係啦海選嘅戰衣，大家可以開始我哋開始嚟啦，開始拍賣係嘛？嗱，就要舉手啦，一舉一下就係100蚊。好，我哋100蚊咁平啊！我舉咗先啦，開始。好，咁我哋3、2、1開始。有冇？嗰度一個，嗰度一位。一個啫。我哋認住下嗰度一位。呢個第二個200、300、後邊400、500、600、後邊700、700，微微。邊個？嗰個900啦。900蚊，哇！Sorry 1000蚊喎。後邊阿 May 微微1100、1200，邊個1300啦已經。1300係邊位？藍眼鏡後邊。1400，藍色衫1400。係係啊，最知攞多啲出嚟啦咁樣。好啦，有冇多過1500？有後邊阿 May 呢個阿 May 千六，前邊1700，藍色衫男士1800，黑色衫女士1900，我哋2000就最2000，佢係咪2000啊？佢係2000啊，好，2000蚊係佢啦。成交咗啦，佢哋2000蚊頂價，哇！恭喜！出嚟我。哇！一陣間我啲都唔知咩啊？我而家係即刻除俾佢，即除啊！我而家。竟然用報到好，台前嗰度係。攞2000蚊出嚟先，攞2000蚊我就即除，攞2000蚊我即去支付寶收 charge。講笑啫，我哋咁市儈嘅咩？嗱，會記低佢。我攞件衫俾我，我都攞定件衫我着㗎。你攞我除衫喎。係啊，準備，咁啊我件衫先，我啱除衫。影低除衫咩啊？好啦，除啦。我呢下條衫先，你當佢咩啊？幾萬5萬啊！我哋影張相先。
你邊個？你邊個呢啲後邊呢個？呢個我牙翻咗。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呢邊好 ，OK 呢邊。Thank you, thank you, thank you。多謝你係後邊多位 fans 嘅。好 ，OK， 好，多謝晒。好啦，跟住啦，跟住。呢個係第二輪嘅。定係另有？呢件話呢件我特別嘅中啦。好，第二件咧。第二件睇下你到啦。好，好。哦，好啊，好啦，第二件都係我一個好貼身嘅一樣嘢。咁咧就係有一條咧，我之前咧表演嘅時候着過戴過，應該係喎。咁我記而家有印象咧，就係我係襯過一套白色嘅西裝咧，我就戴過呢一條鏈嘅。咁所以咧呢一條鏈就攞出嚟俾大家鏡頭。好啦，可以開始啦。冇乜特別㗎啦，呢個純粹係因為咧。我好中意，咁但係我割愛送俾大家啦，因為知道大家都好中意都割愛送俾大家，大家真係其實好靚嘅，真係好靚嘅，綠色咁樣好靚，係啊，真係㗎，係啊，綠色嘅。如果白色衫、綠色衫係好好襯嘅呢個鏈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好啦，你哋開始咯，咁我就攞個俾大家睇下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數三聲開始啊，3、2、1，好嚟舉手啦。可能都好啲肉㗎嘛。好，呢度100。哇，多謝。呢邊。跟住單200，使唔使睇下？我哋300，頭先嗰位女士400，收500，收500，而家500，有冇高過500嘅？我哋再舉手就600㗎。好，後邊600，好靚嘅。你好，嗰度係點辦啊？700，呢度800喺呢邊，800喺呢邊，800喺呢邊啊！好靚嘅，有冇高過800？後邊阿飛900，900，1000，後邊1000，好11，前面係11，好1200啊你，俾啲人哋啊你啲大戶留翻呢邊。有冇高過13？有冇頂價啊呢個？都全部都2000啊！全部都2000啊！係啊，13而家暫時13。暫時1300一次，有冇？仲有冇啊？1000。開手1400，哇！1400，係啊，買過去真係好貼身啊！呢個有冇啲味啊？可能啲汗味就係。1400啊，暫時有冇高過1400，1500，係。好，有冇朋友係多過再舉手，我哋就過嚟1600啦，而家暫時1500。收1600，呢度1700，收1800。好勁喎！好，仲有冇？1800。有冇人出高過1800啊？算啦，有喺邊嗰度1900，我哋仲爭100，我哋就去到邊方啦？好，收，俾掌聲收，好嘅，恭喜你，好，再戴住先啦，又係。收晒邊？左邊。犀利啦，我哋影張靚相先。好，企喺度啊，幫你戴先。喂，好襯你今日嘅造型喎，真係 OK 喎。好，影張相先。恭喜你，恭喜晒！OK， 有得戴住咁樣咯，戴住上嚟咯。有個俾咗你啦。
好，咁呢個第二件啦，第三件係咩嚟咧？又第三件咧，嗱呢個咧就犀利啦！呢一頂咧係一頂其實我係陪咗我好多年嘅一頂帽嚟。幾時？聞下先啦，我聞一聞佢。都有啲係有香味嘅，有香味，放心，衞生嘅，係啦。咁因為其實喺比賽嘅期間咧，甚至乎之前啦，一直以嚟咧我都係好中意戴 cap 帽嘅，應該大家好多知。咁呢頂帽咧就陪咗我大概諗都有5年啦，我諗嘅時間，斷斷續續都會戴下。甚至乎喺比賽裏邊，中游星咁樣呢頂帽係經常陪伴我左右嘅，係啦。咁喺節目裏邊又戴過啦，跟住喺去比賽嘅時候 rehearsal 啊，所有時間我都係會帶住佢嘅。訪問啊嗰啲。係啦，好多係訪問又有啦，咁所以呢頂帽就係牌子大家都知係咩邊間啦，不過咧唔重要，最重要係佢帶俾我好大嘅 lucky 咯。咁我覺得呢個可以，希望我嘅 lucky 可以 share 俾你哋其他人，咁啊所以我就攞出嚟俾大家。多謝大家。係啦。咁希望大家支持下啦。係啦，頭先咧就衫啦，係新嘅味道。跟住臉咧就頸嘅味道，而家到頭嘅味道啦。哇！我頭嘅味道啫，冇啊頭先。好啦，咁啊，好香啊不過。我哋又嚟啦，好啦，開始啦。咁啊，如果舉手又100蚊嘅喎，我哋開始啦，1、2、3，開始。哇！好嘢！100、200前邊。哇！佢好似自助邊度喎？呢個好貼住。佢好似自助邊度？300啫，因為要第二個先，一路舉。唔得啊！你咁樣舉落去唔得㗎，都係。一路舉住都係貼住後邊，阿 May 400。400咩？500。sorry， 600、700、800、800、900、1000、1100、1200、1300。哇！好勁啊！不如直接走，直接1300。喂，有啲公價。1500。哇！咩情況？1700。啊，好快！1700。1900。邊個？我知在邊啊！好啊，2000。哇！真係直接等嚟，我哋帶下先。哇！掂啊！即刻嚟啊！多謝靚仔。多，亦都多謝呢位公子係為貢獻咗。勁喎！我以後帶住佢喎。多謝各位跟住揾食。多謝 thank you。係我哋都希望咧吉嘅好運咧，亦都係帶俾你。幾層喎真心。好，多謝你，多謝。多謝晒 thank you。係啊，咁跟住我哋又請吉同我哋係 OK 唱歌咯喎。好啊。咁頭先講咗啦，即係我哋今晚有啲特別啲同大家玩下嘅，即係唔同啲啦。上今晚我哋個晚宴係咪？咁我攞支吉他出嚟先，我仲要攞啲嘢，等我轉頭好快。係啦，等我攞嘢先。今晚有重有冇？好啦，咁咧今晚我哋咧就玩啲特別少少嘅，咁就上一 part 咧真係同大家彈吉他、唱下歌咁樣。咁頭先講到就係我哋
等先。咁有啲歌咧，我真係特登即興揀嘅啫，因為完全冇預呢 part 嘅本身。咁但係我覺得可以同大家玩得多啲就彈多啲啦，係咪？咁希望大家一齊唱。我哋唱呢首先啦，一齊就係、知唔知知咩歌啊？識啊嘛？一齊唱。隨回望曾屬於彼此的晚上，彷徨仍是你，在我的心中熱望。流傻淚，期望可體恤的熱望。明晨離別你，又也許孤單得漫長。一瞬間，太多東西要講，可惜即將在各一方，只好深深把這刻遺忘。來日縱使千千闕歌，飄於遠方我路上。來日縱使千千萬星，亮過今晚月亮。你發起這小美麗，亦絕不可使我更深。因你今晚共我唱。我記得我哋喺度打拍子啊嘛。貿然如念輕敲你窗，當風聲吹亂你構想，可否就看上這張舊模樣？一齊唱，來日縱使千千闕歌，飄於遠方我路上。大聲啲，來日縱使千千萬星，亮過今晚月亮。你夾起這小美麗，亦絕不可使我更深。因我今晚共我唱，來日縱使千千闕歌，飄於遠方我路上。來日縱使千千萬星，亮過今晚月亮。發起這小美麗，亦絕不可使我更深。因你今晚共我唱。我哋一陣間嚟多次咯噃。
都洗不清今晚我所想，因不知那天再共你唱。Thank you。今日咧真係好多，唔使 N 歌，唔使講啊！我唱到今晚我唔會停咁滯啊！好啦，咁我跟住咧整一隻 warm 嘅歌啦。其實今日即係我覺得咧嗱，首先講少少，因為我哋其實而家去到認識咗都差唔多接近3年嘅時間喎，我哋不知不覺間咁其實我哋呢一種嘅關係，咁慢慢衍生都變咗，我每次見到你哋咧，就好似見到一班好嘅朋友一樣。咁所以係你哋俾咗好大嘅信心我。由一開頭我去比賽完嘅時候，的確係覺得好多嘢未有信心，即係會覺得得唔得㗎？自己會唔會去到啊？咁但係我好用鞭策自己啦，呢幾年好努力啦。咁亦都最重要就係因為你哋啦，每一次出嚟，你哋都係俾最大嘅歡呼聲我啦，最大嘅支持啦，最大嘅掌聲。咁所以我先至可以去到唔同世界各地嘅地方，先至會有力量。咁所以我好希望，即係以後呢隻歌，我哋隻歌頌下我哋嘅之間嘅一啲關係啦，希望大家有共情好嘛？下雨天總掛念從前，球場上那可愛片段，突然又演一年，期望再會面舊朋友，就算生命未遙遠，但這刻渴望見，即使重聚再短，時光可變。世界可變，人情亦許多都變遷，有共情不變，那種真找不到缺點。你我再次相見，隨年過於身心相互選，有共情從難扭轉，心愛那熱戀，仍是純真未變。球場上那可愛片段，突然又現一面，期望再會面舊朋友，就算生命未遙遠，但這刻渴望見，即使重聚再短，一齊唱，時光可變，世界可變，人情亦許多都變遷。有共情不變，那種真找不到缺點。你我再次相見，隨年過於身心雖無損，有共情從難扭轉，心愛那熱戀，仍是純真未變。人情亦許多都變遷，有共情不變，那種真找不到缺點。你我再次相見，隨年過於身心雖無損，有共情從難扭轉，心內那熱戀，仍是純真未變。
咁啊，同平時好唔同啊，今日。好啦，咁咧今晚咧，我哋其實係一個中秋晚會，再加我哋嘅生日啦，生日呢啲每年一次啦。咁其實我喺生日願望嘅，咁希望咧盡快啦，我哋可以公佈話俾大家聽，我哋下一個演唱會嘅地點啦，盡快公佈。當然有啲人知道㗎啦，咁但係我哋未知道嘅朋友咧就期待下啦，我哋好快就會公佈俾大家聽。我哋講下一站，我哋會去到邊度咧？我哋嗰隻紙飛機飛去邊一站咧？好啦，好唔好？咁啊期待住先，期待住先。咁希望咧，我哋嚟緊喺內地唔同嘅地方咧，除咗嚟緊嗰站之外，希望再飛遠啲嘅地方。我同加拿大嗰邊都講咗啦，希望可以去到加拿大嗰邊，甚至乎咁到時一齊去落嚟，好唔好？咁今晚咧，我好開心啦！我哋有一隻歌咧，我好想今晚喺呢度同大家唱。好特別嘅呢隻歌，係講今晚嘅，你好嗎？這一個夜，有一個人坐於窄巷，呆望門窗。兩手奏着吉他歌唱，腳邊一直我舊悲傷，這一個夜，那一個夜，眼光裏面藏着回想，吉他線上滲出了神，歌聲大亮，他一再唱，為何未關漆黑的空間，我常要風中慨嘆。何時才習慣孤單的孤單？何時才負滿空虛長大？這一個夜，那一個人，眼光裏面藏着回想，吉他線上滲出了神，歌聲大亮，他一再唱。為何常常要空虛咁唱錯歌詞添？何時常常要風中慨嘆？何時才能習慣孤單的孤單？何時才負滿空虛長大？這一個夜，那一個人，眼光裏面藏着回想，吉他線上滲出了神，歌聲大亮，他一再唱。
真係即 jam 㗎，真係即 jam 㗎，冇乜點練喎，做咩我喊咩？哇！原來有後邊嗰段我係咁唱住前面嗰段添，因為好明顯冇練啦。好，跟住落嚟咧我都話今晚咧係唱好多咧，即係呢啲我平時好少唱嘅，好經典嘅歌曲嚟嘅。嚟緊呢隻咧，我希望咧全場一齊咧，又係同我大合唱呢隻。咁嚟緊呢隻咧就係羅文先生嘅一隻歌曲，唔知大家識唔識啊？呢隻。人生總有歡喜，難免亦常有淚。我哋大家在獅子山下相遇上，總算是歡笑帶起淚。人生不免崎嶇，難以絕望掛慮。幾時同走在獅子山下這共濟，拋棄佢分求共對，放開彼此心中矛盾理想，一起去追，同舟人世相隨，無畏更無懼，同處海角天邊。攜手踏平崎嶇，我哋大家用艱辛努力寫下那不朽香港名句。一齊打拍子啦，咁啊！彼此心中矛盾理想，一起去追，同舟人世相隨，無畏更無懼，同處海角天邊。攜手踏平崎嶇，我哋大家用艱辛努力寫下那不朽香港名句。最後一齊，我哋大家用艱辛努力寫下那不朽香港名句。哇！要我簽埋你個頂帽係嘛？嚟啊！好，多謝多謝。係，我哋時間夠啦，真係咁啊 over 咗都。仲有下一轉唱咩我？係咩？有啊，不如唱多隻先唱多啦。隻啦，好嘛？唱多一隻。好嘅，唱多隻，咁仲有下一轉，咁我就留翻下一轉啦。好，呢隻你都識唱嘅，一定要，一定識唱嘅，大聲啲同我一齊唱。
係啊。OK， 係喎。好，多謝啊！依家可以到台啊，而家聽陣先。好啦，咁啊，另外咧，跟住我哋請咧係繼續我哋嘅才藝表演咯喎。咁啊，請第6到第10嘅單位咧，係到台右呢度咧，向我哋工作人員咧係報道啦。係。表演第6至10個單位嘅有請準備啦。特別係單位項目6啊 ，Amy Ho 同埋 Vanessa 嘅兩位朋友係到台右呢度咧準備啦。到咗啦，好，交俾你哋為我哋表演風眼。你中意出嚟好，咁你講假髮嗰啲帽嚟㗎，如果係。有入翻嚟。你又唔表演嘅？攞啲嘢。我喺呢度祝吉太生日快樂，吉太生日快樂，吉太生日快樂。咁而家我哋送首歌俾大家。你哋
快看得開，人工重要，處於花眼內，站於我的天台，找回了色彩。在曙光之中抽離了怨嘆，風景走深途，冷漠流過了黃昏，愛越行越重，就快會失蹤。太冷靜，如後再不回應，就放肆鬧市亦平靜。如對雲與凍結氣朗天灰，寒風不再帶走不空流，空呼召呼風無力愛，寧願擁有快看得開。陽光重要，處於花眼內，或者孤單精彩將來愛得開，看開怎麼愛？寒風只係愛惜的不逗留，哭過笑過亦寧願夠，從這生離再分手，平靜沒有，也必須接受，認清最終出口總忘了理由，在你的天空追尋我白晝。好多謝晒Amy 同埋 Vanessa 嘅。好啦，接住落嚟項目第7，我哋請 Fanny Kwok 同埋 Emily 為我哋演繹親朋密友。唔該 Fanny 同埋 Emily。
也別要專顧顧忌。要是還不死心心，還是會死。為何不跟我走？跟我說分手，會問親朋密友。就算盲都可看到他跟你極好，我怎可比你好？試問誰拆散你？自問我可真的不見了，就是每日有手機留言，明明我作何都不願收線。還我本天清白，戀愛為情而下。如果我好朋友，可會為我分手？為何不跟他走？等我說分手，會你親朋密友。就算盲都可看到他跟你極好，我怎可比你好？試問誰拆散你？自問我可不得不見面，就是每日有手機留言，你比我動我都不願收線。連他不算做錯事，怎會破壞你好事？不愛他，怎麼偏偏感到嘴唇也羞恥？你若和他已別離，我又為何再妒忌？既是如此知己，他人沒法比，不阻住你。好，我哋已經睇咗7個表演啦嚇。咁咧同大家講聲先，大家都錫吉吉嘅嘛係咪？大家都錫佢噶嘛，俾啲時間佢食下嘢，休息下。我哋陣間有送禮物同大家合照嘅時間嘅，我哋俾吉吉食嘢啦，同埋俾專心做評判，係嘛？係，同埋大家都專心睇下我哋嘅表演者嘅項目，係。好嘛？啊好，好，下一個表演節目係咩？我下一個單位係又係女團嚟嘅，又係女團嚟，因為我睇係女團嚟嘅。係就係我哋嘅項目第8，係啦，大家我哋又要有跳舞睇咯喎，係啦，我哋請 Monica、May 同埋做一為我哋表演呢個 Always Remember Us This Way。Thank you。有4幾位。係呢邊得。加油加油！Thank you.
clap, let me hear you. Let's go to work. Clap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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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et me hear you. Get from the clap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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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et me hear you. Let's go to work. 哇，相當精彩啊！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嗱，接住落嚟咧就會係項目第9，我哋又有跳唱嘅組合啦。咁我哋將個台交俾 Christine、Grace 同埋 Yana， 係為我哋表演跳舞街。我2分鐘邊就黑晒，無需急於講計成敗，剛剛好比閃電飛快，想開心邊個去街，分鐘音量收細，黃昏的街燈風裏搖曳，迷信小吃檔來着安慰，佢再分享我變壞。明日只在遙遠，世間星在轉。Do you wanna take tonight？ 明日只在遙遠，一切在轉。Do you wanna hold me tight？ 明日只在遙遠，世間星在轉。Do you wanna take tonight？ 明日只在遙遠，一切在轉。Do you wanna hold me tight？應該點起衝動心態，搖擺的風中起舞無壞，新的招式雖是古怪，此刻的心中卻嗨，這不必心大心細，黃昏的燈光充滿美麗，讓你的小腿彈着起舞，身體的歡欣也流露。只在遙遠，世間正在轉。Do you wanna dance tonight？ 明日只在遙遠，一切在轉。Do you wanna hold me tight？ 多謝晒，多謝。勁歌熱舞又一首啦。Candy 跟住下一個節目係啲乜嘢咧？下一個節目就係最後一項嘅才藝表演，就係項目第10。哇，好犀利喎！我知道呢個。呢個就係實際犀利啦，8邊嘅形象嚟㗎嘛。係啊，8邊喎。Surya。我數下有幾多？佢而家跟住表演嘅係8邊 Surya， 我大家要睇睇啦。大家俾啲掌聲 Surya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咧3分鐘之內要變咁多形象，其實有啲難度。我今日盡力啦，希望你哋支持我啦，多謝。雨點欣山橋樹上，明珠萬火映花黃，如此冰場化作螢。
淚半身淌下退。不会有美丽。我有可能停止在今生里，我怎么能够埋葬一切回忆？让我再看看你，让我再说爱你，别将你背影离去。Hiding from the rain and snow, to forget but I won't let go. Looking at the crowded streets, listen to my own heartbeat. So many people all around the world. Tell me where I found someone like you. 好忙咯，好忙咯，好亂咁長，好長錯，係你托你這個他，你的自摸有你，還看那不一樣負擔你弄過意。唔好踩錯啊！小心！呢個係幾年嘅呢個？如果話出嚟嘅零嘅派錢先有客，賺嘅先有錢，餐嘅人同埋咗，會係你一片小民一好重要，你能而家嘅貪心的更加，天氣大人也想笑，知道你啦。自在地歡笑，古韻成流嘅係想講嘅講不了，耶！多謝。哇！真係多謝晒啊，小雲，多謝晒小雲，好犀利喎！搞笑。10個表演單位，哇，相當精彩，即係嗰個百變真係不得了。大家仲記唔記得先？我哋睇一睇啊，都應該記得㗎啦。記得係一陣，而家係嗰兩位評判係比較艱辛啲。喂，呢位參賽者唔可以去賄賂評判啊嚇，係啊嚇。但係咧都俾啲時間兩位評判咧係要係計一計分嘅。呢時間我哋又差唔多。我哋有第二個環節。好重要嘅喎，係啊，嗱，咁咧就因為我哋今日點解大日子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大家一定有好多嘢想同吉講嘅，係咪？咁有冇嘢想同我講啊？較早之前咧，就好多朋友咧就係為係啦，就將自己嘅心聲咧。拍咗啲片段咧，就交咗俾大會嘅。咁啊，吉吉係未睇過嘅，所以咧嗱，所以見到吉吉坐定定喺度咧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會睇睇呢個片段，就係去到呢個我哋陪着吉吉走過的日子，大家咧真係留意熒光幕，可能會見翻大家所講嘅嘢嘅，細心欣賞。吉吉都細心欣賞。你相信以後Hello， 生日快樂！我喺呢度祝你心想事成，繼續唱多啲好歌。
台前台後都閃閃發光，最緊要係同屋企人開心健康，日日都咁幸福。Happy birthday！ Hello， 嘉嘉生日快樂！我係 Esther， 加入咗歌迷會咧都有2年啦。咁喺呢2年咧，我都有出席咗你每次嘅 event 啦，同埋咧每個嘅演唱會，睇到吉吉咧，哇進步同埋努力啦。尤其是最近咧睇嗰個4王1后咧嗰個演唱會啊，哇你簡直咧脫胎換骨，跳舞咧進步神速，非常精彩。希望吉吉咧繼續努力啦，作多啲好歌咧俾我哋聽啦。我會咧一直咁默默咁支持你，完成你嘅音樂夢。吉吉加油加油！相信幸運是在我手裏，今天我能高飛，只想你也替我開心，感覺人人都得意，一樣是舊日的我，今天蕭條絲絲。吉吉，好欣賞你嘅音樂嘅熱誠，同埋一直堅持進步。相信憑住你嘅實力同埋才華，你一定可以閃耀舞台，飛升國際。祝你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事事順利，永遠支持你。吉吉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永遠支持你。如果我哋今日去咗咩地方？呢個地方就係我哋2號地方嚟㗎。係啊，因為10月5號有呢個3號，其實跟老師教我哋呢個 S 號，不過呢個師傅冇得咧，因為你手腳要協調啦，手成日都唔知，有時唔知道左又唔知道右。我哋加油！係啊，所以我哋每日都要同加油，或者大家小朋友。咁10月5號咧，我哋就預祝吉吉有一個最好嘅一日，進前啦！吉吉生日，birthday！係吉吉你好啊，我係世傑啊，祝你生日快樂，事事順境，事業同你滿滿啦，同埋家庭幸福美滿嘅，祝你嗰晚更加之開心啦，好到每個晚見啦，拜拜。多吉杯，我哋祝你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事事順利，我哋繼續支持你啊，拜拜。生日快樂！吉吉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祝你名福遍天下，繼續喺舞台上發光發亮。大紅大紫，加油！我哋大家都要唱歌，明白對音樂有一定嘅要求，有要求先有做。好都會唱，多謝啲音樂或者點樣唱得好，有要求係好啊，但係都要識多啲，有好嘅身體先可以唱啲好歌俾大家啦。你繼續唱多啲好歌，等我哋聽多啲好歌，努力啊，加油！吉吉，祝你生日快樂！希望你嘅第3人生繼續發光發亮，飛升國際，耶！Hello， 吉吉，我係 Benny 啊！由中年好聲音開始咧，我就一路都支持你嘅，因為咧我好欣賞你對夢想嗰種嘅追求同埋努力同埋付出，同埋你真係帶咗好多正能量俾我哋觀眾啊！咁咧嚟緊你生日，我就祝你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同埋你作呢首新歌好好聽啊！希望你嘅手機關掉的一刻能夠越唱越強，加油，俾心機，耶！Hello， 吉吉，我係 Christina， 我祝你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歌唱事業蒸蒸日上，歌迷越嚟越多，越唱越紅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吉吉生日快樂，就大歲啦，希望你開開心心，真正而家擁有嘅，繼續向你嘅音樂夢想進發，活在當下。你應該做得更多更好嘅，無論點啦，繼續加油，我繼續支持你撐你嘅，生日快樂！嗨，老師生日快樂啊！咁首先喺度要好多謝你啦，一直以嚟都咁用心教我呢個咁麻煩嘅學生啦。你放心啦，嚟緊我會勤力啲練歌噶啦。咁
咁喺度都好想祝你身體健康啦，桃李滿門，同埋你嚟緊所有嘅嘢都會越嚟越好啦。咁我會繼續好努力去鑽研呢個影相噶啦，希望嚟緊可以幫你影多啲靚相啊！你都要繼續加油啊 ，keep fighting，耶！嘉嘉，恭祝你生日快樂！演唱會場場爆滿，工作排山倒海，越嚟越多人中意你。You are my superstar，love you。嘉嘉，祝你生日快樂，事事順利。你作曲好叻，我真係好中意聽你唱歌，永遠支持你，繼續加油，耶！嘉嘉，祝你生日快樂，歌影視福發展成功，越嚟越多學生嚟耶！哇！大家好真心嘅一啲嘅説話係啦，咁個片段咧稍後都會 send 俾阿吉吉。係咁啊，除咗呢個片段之外咧，剛才大家入場嘅時間咧都做咗啲嘢嘅喎。係，我哋咧係今日有個環節就係現場對吉吉表白。係嗱，唔係表白祝福。係，都係一個表白嘅一個方向嚟嘅。咁頭先剛才入場嘅時間咧，各位來賓咧都會喺嗰個reception 嗰度咧就填咗啲心心嘅。咁嗰堆嘅説話咧，稍後都會全部都會送俾即係唔好意思，因為我哋唔可以逐個講，所以就唯有抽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抽3位，咁就請嚟啦，係睇，我睇，你望我老花都睇得到佢。我 OK 嘅，不過你睇啦。讀完一個先嚇，讀完之後咧，你準備喎嚇。第一個係 Nancy Wong，Nancy Wong。嗱，俾翻，因為呢個都會俾翻啊。Nancy Wong，係 Nancy， 係咪？係請移動到台上。係啊。我再抽多2位嚇。係啦。係啊，咁我哋請晒出嚟。我冇睇咗，我再搞。喂。點啊？係邊個？咁嘅。你識㗎？係。收出嚟啊！嗱呢個係可以抌翻落去啦，因為抽晒3位咧。係啊，我抽咗啦。俾翻佢。好，第3位係Hannah Fong。Hannah Fong。OK， 咁都過嚟台左，你過嚟台右呢邊咧，因為呢度就比較困難咧，台右呢邊打一打。好，咁咧就跟翻頭先個次序係第一位嗱，記住喎，每人係有2分鐘。之前我喺嗰個群組講2分鐘咩圈啊？我有個叮叮帶咗嚟，我真係帶咗個叮叮嚟嘅。一陣間我哋就會計時。好，我哋請阿 Nancy 先，係請台上，睇下上嚟啦，係。係，我係 Nancy， 係吉吉嘅忠實吉士粉。你睇我個年紀都有翻咁上下，咁嘅年紀仲同啲後生一齊去支持吉吉，唔係因為吉吉靚仔喎，不過佢又係幾靚仔嘅，你話係咪啊？吉吉，我喺中年好聲音一開始就喜歡你，因為你喺總決賽當晚你真情流露。感動到好多觀眾，我都落淚。吉吉，你俾我好深刻嘅印象咧，就係你為你嘅夢想奮鬥，自強不息，鼓勵咗好多人，而且係用生命影響生命。吉吉，你係好陽光正氣，好謙遜誠懇，你定時落區去探訪。一啲係弱勢社群派飯俾一啲露宿者，回饋社會。吉吉，你係一個好丈夫，24孝父親，亦都好愛錫家庭。個個都知道吉吉你係多才多藝，係一個全能嘅創作歌手，出色嘅藝人，
出色嘅音樂老師，你第三人生嘅個人自傳裏邊係好感人、好真摯，我睇完都流咗幾次眼淚。仲有好多謝觀瀾湖邀請吉吉有呢個專屬嘅手印，呢、個係身份嘅象徵。吉吉，當你第日做咗中國香港國際天王巨星嘅時候，你唔好唔記得我哋呢班吉士粉。我知道你係好勤力嘅人，但係好多吉士粉都係好勤力嘅。佢哋咧係自動自覺，晨早5點幾搭第一班地鐵去視察現場去攞位，仲有物資呢個應援，仲有呢個統籌、宣傳、網絡，都係好默默耕耘。包括馬來西亞嘅琪琪，每一位都係勞苦功高㗎，吉吉。咁我知道你今時今日你個人氣好啊，係急升嘅，人氣知名度急升。咁我哋大家祝福你喺未來嘅演藝音樂同埋路上係綻放更耀眼、更光芒嘅成績，飛升國際。我哋祝賀吉太生日快樂，幸福美滿。多謝 Nancy 啊！好，下一位啦，係嘛？嗱，我哋真係會撳鐘。我好想同你 close 啲啊！咁咧，我哋未講之前先多謝 TVB 啦，全靠佢有中年好聲音呢個劇係啦，有中年好聲音先至有我哋嘅周吉佩。咁令到我咧可以中年追到星，仲要係一粒唔係普通嘅星，係一粒天王巨星。好，講返正題啦，吉吉好多謝你。你成日同我哋講，我哋呢一班吉士粉撐你，多謝。其實係我反而要衷心多謝你。就好似頭先我送俾你嗰首《幸運是我》，係你第一首教我唱嘅歌，唔知你記唔記得咧？咁我好想話俾你聽，呢3年我好難捱，我唔容易過，我喺工作上邊唔如意，係好大壓力，好辛苦，但係一直有你支持同鼓勵我。跟住我父母同埋我奶奶又患上重病，患上癌症第4期。俾啲支持佢，我哋好多，冇問題冇問題。因為爸爸媽媽嘅癌症令到我好崩潰，唔係淨係爸爸媽媽，仲要奶奶，咁加上我自己係姑娘啦，咁成個家族就將3大長老嘅所有嘅治療、照顧，日日都交俾我，我嘅重擔係好重好重。我淨係辛苦到我自己個身體都出現毛病，有好多嘅痛症，每晚瞓唔到2-3個鐘就會扎醒，唞唔到氣。咁加油啊，秀秀！我係好想逃避，唔想面對，好想走咗去，甚至想死咗去。但係真係好多謝你，都係全靠你，你一直開解我。你一直鼓勵，仲要教我好多嘢，令到我可以喺咁困難嘅情況之下去解決我嘅問題。你呢個太陽就照住我前面好艱難嘅路，令到我喺幽暗嘅谷底可以慢慢爬上嚟。所以我承諾，我嚟緊所有餘下嘅人生，我都會一直支持、擁護、撐住你，一世同你共舞。多謝你。我又真係諗唔到。喺邊度攞出嚟嘅？喺邊度攞出嚟嘅？生日快樂 ！Thank you。祝你身體健康。早日喺紅館睇得開個人演唱會，兼入劇組拍你最中意嘅戲。好 ，thank you。承諾你，多謝你。你睇咩影相上？
我哋請吉吉落台先，你交個台俾到我啊，你唔好落台啊！你唔好落台。我都要再次多謝頭先 Nancy 同我講嘅説話，我都多謝你 Nancy，thank you 你頭先，多謝，我好感動啊，多謝你。我反而咧係關心你健康同埋內心嘅嘢咯。咁記得有一次咧，你出 show 啦，咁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啦。你唱下咧，突然間心口好痛，唱唔到。你因為每一次吉吉出 show 嘅時間，你係會好俾心機啦，去練習好多次啦。好謹慎啦，一定100% 都會俾觀眾睇啊嘛。咁嗰日咧，你心口痛咧，其實我哋係好擔心，又唔知問到邊個喎，好驚咯。咁你嗰日係做咩事啊？可唔可以分享一下？我其實係突然間有一下唔知點解抽一抽咁樣，即係有時就係如果你肌肉痛啦咁可能，我諗係。放心冇事，大家冇事，即係呢個情況亦都好罕見嘅，即係我都自己都好 shocking 啊！即係點解會咁嘅咧？但係冇事嘅，你見我而家都完全冇問題，所以唔使擔心喎。100個放心啊！係啦，放心。咁另外咧，我知娛樂圈係比較即係唔容易，同埋會好大壓力嘅。咁我記得你 IG 有同我哋開 live 啦。咁嗰日你，因為吉份人咧，多數都係報喜不報憂嘅，好難你會講啲內心嘢俾我哋聽啦。咁但係你嗰日可能有啲事業，可能係咪唔係咁開心啦？咁同我哋講，你就話瞓下扎醒咗，咁唔記得咗啦。咁就好大壓力係咪？應該唔係，應該係嘛？其實壓力一定會有嘅，即係好容易會出現。不過我覺得又唔使太擔心嘅，即係第二朝瞓醒覺，到你起翻身精神嘅時候就係咯，又係一條好漢咁樣咯。所以即係凡係夜闌人靜嘅時候，都會有啲意志力可能會薄弱啲嘅。但係大家都係啦，你第二朝起身，我哋就繼續努力咯，冇問題嘅，所以放心。好啦，咁。嗱你都3年啦，都攰係嘛？都有啲攰啊！今日瞓到啊，而家係我 OK 啊，我瞓到啊，OK 嘅，隨時都瞓到㗎。得啦，咁你嗱心靈，我問咗你都好健康啦，咁越嚟越好啦，一定咁越走越遠啦。我哋所有 fans 包括我。都會同你走得更遠嘅，你係一隻頑固嘅紙飛機，我哋要衝出去。冇錯，你要飛遠啲，我哋多謝晒。咁作啲好嘅作品俾我聽啦，我哋例如你運用你嘅高音好靚嘅位作一啲好嘅作品，太陽啦，或者係跳樓機啦，背脊唱情歌嗰啲啦。係啦，呢一類啦咁啦。好，我哋恭祝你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越唱越好。多謝。好滿意。好，約定你，多謝。吉吉，你報一報張相先嚇，嗰度。係。不如我先未影相，係喎，報下張相先。好，係。好，我哋影張合照，跟住有件好緊要嘅事嘅。望鏡頭係，OK。好，大家嘅愛咧，吉吉已經收到晒㗎啦。好啦。好啦，我哋
仲有啲嘢未食嘅喎，我哋食一陣嘢間食，我哋休息幾分鐘之後咧，我哋會公佈今晚嘅一啲獎項喎。唔單止咁，仲有咧一陣間仲有個 surprise 俾大家嘅，咁啊大家食一陣嘢先。